Hi， 好啦，介紹下先。咁咧幾正，咁呢個天台嚟嘅。咁咧我特登咧介紹下，好少咧你其實呢件背心咧係超，好似係我星期三介紹嗰場直播嘅。我記得印象中 Pauline 應該係包色嘅 ，Pauline 應該係包咗色嘅呢件背心係。咁呢件背心咧，點解我要介紹嚟到咧？佢仲要率先介紹，因為咧我係冇衫着嘅，我冇即係咧，我係帶晒啲貨嚟。咁平時咧，雖然全部貨都係屬於我嘅 case 係屬於我噶嘛係，但係咧我係咁我要做嘢噶嘛，要影相啲衫咧，陣間着到你知我食嘢又周圍都跌晒咁啲嘢咧，咁我睇唔到鏡頭太黑啦。跟住咧陣間食嘢咧。食到啲漬咁啊，好難影相噶嘛，因為呢件衫我冇今日要着啊，所以要影咗佢先啦，係係啦。咁我帶咗我記得 Pauline 係包色嘅，我都笑佢，係啦，真係知佢心意啦，係。跟住咧就係Pauline 係深藍黑白灰，我淨係要咗我淨係帶我暫時要咗黑同灰啫，我暫時要咗黑同灰係啊。深藍我研究緊會唔會太黐線咧？就係。Pauline 真係次次都包色嘅，我因為太多衫啦，我研究下先，真係呢個係其實有機會，因為咧我點解中意呢件背心咧？呢件背心嘅我由重慶翻到嚟咧，其實咧咁樣食法咧都應該係冇之前咁瘦嘅，肥咗嘅係咁咧。但呢件背心咧係少少你見到個位啦，佢唔係啦，如果出到咁樣薄咧就鈍啲噶啦，佢有少少入薄嘅件背心係少少入薄咁咧。就顯瘦啦，型啲咯，係同埋簡單啦。我都話啦，係有陣因為我想講埋條褲咧，所以咧，因為頭先同埋講埋條鞋，所以咧都係伸翻高少少先，係啦。咁呢件背嗱條褲咧就有黑白色嘅，咁就韓國嘅，頭先着過噶啦。咁就因為咧一氣呵成啊嘛，費事換褲。咁對鞋咧，因為我而家着緊灰色背心啦，所以咧我就着埋呢對草底鞋啦，顯高啲嘅，係睇下對鞋。我着個太平底咧，真係你企個姿勢都有壓力啊！如果着高嘅咧，真係企嘅姿勢都冇壓力，係啦。咁條褲就我都帶好多短褲過嚟嘅，係啦。咁呢件背心咧，我記得好似係200零蚊，所以超值嘅。所以Pauline 買又講 Pauline 買4個，我驚 Pauline 打我啊！因為咧，如果我而家公開分享咧，每人係減20蚊，佢可以用咗，但係買咁鬼多嘢，啲 coupon 都俾佢用鬼晒啦，係咁咧。呢件背心我佢個領唔係好低，但係佢個背心位係有啲入膊啦，覺得幾靚嘅個背心，所以佢就包色埋，同埋咧好簡單，你着西褲啦，加外套啦，着短褲啦，着裙都靚嘅呢件背心，所以咧我今日就要着佢啦，所以陣間着到會食到咧污糟邋遢，所以我着咗影咗相俾大家睇先。好似200幾蚊㗎咋，我記得呢件，我冇記錯嘅話200幾蚊啊嚇。係啦，雖然平平無奇，但係真係有時襯嘢係一流㗎嘛，係襯嘢一流。因為其實咧嗱，我真係好簡約嘅，因為泰國真係好熱啦，真係着件背心出街，陣間着背心啦，跟住短褲啦。我可能未必着呢條短褲嘅，呢條因為我要留翻嚟影相，費事着到佢污糟邋遢啦，白色係。咁我求其着條牛仔褲啦，係啦，跟住咧拎翻個包包，着對草底鞋，其實全身係非常之抵嘅，全身加埋1000零蚊啦，對鞋好似600幾蚊係咪？跟住1000零蚊就搞掂晒成個 look 啦，係係咁我率先着咗呢個，哇好曬啊！所以頭先咧，我為咗，但係我黑得就睇唔到個 mon 啦，係好啦。咁但係副眼鏡就可以喺香港都可以咁着，加件外套咯，都好靚㗎，加西裝褸啦，加我哋啲雪紡外套啊，嗰啲薄薄褸啊，啲牛仔褸啊都靚嘅係。咁啊打底嘅重要性，簡約得嚟又型型地嘅係。我唔係所有衫都女人同斯文嘅，其實我啲衫有啲好勁嘅係，睇你點樣襯嘅啫係。咁記住公開分享，而家呢個 live 係每一樣嘢減20蚊嘅，好值得買嘅背心呢樣嘢係。係啊，我平時好少直播，特登老遠咁嚟咁，然後介紹件背心，因為咧我要着出街，我冇帶衫嚟，
係啦，因為着咗咧啲笪油漬好難影啊，雖然可以執相，但唔想咁麻煩，所以我就着咗佢先啦。係啊，咁同埋我都好好買呢啲背心，最好買係啲打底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唔知啊，隨緣陣間再會啦。但我唔知佢哋幾點接我去食飯。我頭先食咗早餐，食咗今朝見到 post 咗個魚蛋粉，係包幾錢？包私伙呢個係私伙，係啦，呢個出街買嘅。但係你想買我都可以幫你問下嘅，係啊。但係我覺得咧都嗱，我不嬲好介紹我嘅策略就係咩咧？啲衫咧其實話 Connie 啊，琴日啊着住件 Hello Connie 嗱 Connie 咧要講啦，琴日着住件喵喵幾千蚊買件衫，跟住咧我係唔係啲策略嘅？我係衫係着 Cast， 我哋再用歐日行時，哇係你件衫都係 Celine 㗎係嗱。我哋咧衫梗係幫襯 Cast 啦，係咪先？跟住咧包咧，你可以買名牌包嘅，係啦。咁名牌包咧，咁啊成個即刻就唔同咗啦。因為我啲條褲係幾嚿水嘅，條褲好似300零400蚊，我唔記得咗。件背心200幾，跟住咧對鞋咧就係600幾真皮嘅，全身加埋都係1000零蚊。跟住咧個包講緊咧，我已經買咗幾年㗎啦，係買咗幾年，係啦，又非常之襟嘅。係啦，咁咪成個碌即刻又型又貴氣咧，所以咧包咧可以出街買，或者咧如果買唔到咧，只要你有錢，我可以揾代購幫你買咩款都攞到嘅，係俾炒價就咩款都買攞到個所有咩限量版。但係咧衫就唔使買名牌嘅，因為我覺得咧幾貴嘅衫咧都好容易殘嘅，留翻啲衫唔係留，我覺得配件可以買啦，係啊，衫梗係留翻買 Cast 啦，係咪先？化妝咧〜都唔使咁貴嗰啲嘢，係護膚品可以貴啲，化妝品我會有啲優質嘅護膚品介紹，化妝品俾介紹俾大家。咁我繼續努力換衫，可能我哋出街玩啊，係我哋有機會聽日啦，因為咧今日個樣咧係衰啲嘅。好啦，我哋聽日再會啦，記住買衫，我啲衫我件背心都應該冇記錯200幾蚊，200幾蚊係啦。睇下呢邊係個消炎色，我戴完眼鏡曬一曬塊面，個眼已經白咗。跟住我唔係曬到黑到咁啊嘛，咁好笑一陣用一個眼鏡印嘅咁恐怖嘅，咁晚下陽到咁，咁好啦，咁咧就點啊簡約幾靚，4個色嘅背心咁咧我哋陣間做，我好多帶咗晚裝啦、one piece 啦、牛仔啦，乜都有嘅，咁我就會呢幾日好努力咁影俾大家睇。今日而家個樣啱啱準備消腫啦，因為曬完一輪，但好似要陪佢哋出街玩。再會。